今集衝線背後有我陳嘉熙。陳嘉熙 Alfred 24歲見習騎師，今季開始喺香港出賽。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《衝線背後》。今集嘅嘉賓咧有啱啱新上陣嘅見習騎師陳嘉熙 Alfred 噶，歡迎 Alfred 你上嚟啊！大家好。咁啊 Alfred 啦，咁啊未入行之前咧，我知道你係一個精英嘅運動員喎，玩咩運動先？咁嗰陣時由中一至到中五左右啦，咁嗰陣時係香港帆船隊。即係代表香港隊。係啊，冇錯。帆船運動，咁帆船運動，但係嗰時好細個啫喎，中一，點樣接觸呢個運動嘅？因為嗰陣時我係中學嗰陣時去咗香港航海學校咁樣嘅，咁樣就係咯，因為我哋嗰間中學就係主張係出海啊，咁樣就類似技能學校咁樣嘅。咁嗰陣時我係又係細細粒咁樣，咁就俾個教練就點咗名，咁就想我玩。咁開始玩嗰時都幾中意，咁就可能慢慢玩上去，咁就入咗香港隊咁咯。因為帆船運動其實喺香港呢邊都唔係話一個好普及嘅一項嘅運動啦。點解會咁中意先？咁一嚟係一定刺激啦，咁喺海上邊，同埋佢有好多技術性嘅嘢，同跑馬好似樣嘅，咁即係大家又係比賽鬥快咁樣咯。即係都係啲競技嘅運動。冇錯。咁好啦，咪中意帆船運動，咁但係又點解會入咗馬會嘅咧？點解會考呢個見習騎師咧？因為我始終都係比較中意喐動咁樣嘅，咁就係咯。咁我始終讀書嗰陣就偏向運動嗰方面發展多啲嘅。咁去到我中六畢咗業之後，我去咗沙灘做救生員，做咗3-4個月左右啦。跟住有一日返到屋企，咁睇嗰個打開部電視，就睇馬會有個招聘特輯咁樣，咁我就好啦，咁我試下啦咁樣，因為嗰陣時好徘徊嘅，就諗住繼續讀翻書好啊，即係補翻啲科目咁樣，定係投身社會出嚟做嘢咁樣咧咁樣，咁我就好迷茫，咁我就係咯，咁我見自己始終都係中意運動嗰方面，咁樣我就試下咁樣就係咯，入咗呢行。咁但係你同屋企人講話你要參加見習學員計劃，佢哋有冇反對先？佢哋係好出奇咯，因為我爸爸媽媽由細到大都好支持我去玩帆船咁樣，佢哋其實都抌咗好多金錢上邊，即係放喺我身上，諗住做個運動員咁樣嘅。跟住之後畢完業，我同阿媽阿爸講話，阿爸我想去考騎師，即係佢哋都好出奇，話嚇你玩帆船做乜無啦啦走去考騎師？咁你一個喺陸上，一個喺海上，你係兩者完全唔相關噶嘛，跟住之後係咯，咁佢哋都唔會話反對嘅，即係我由細到大做乜佢哋都好支持嘅。當時考核嘅過程係點樣嘅？首先係一開始要寫咗信先嘅，咁寄咗信去馬會咁樣，跟住之後佢哋就即係寄埋 CV 咁樣啦，當然咁就佢哋會揀啦，咁可能一年佢都有。一開始都有300幾400人諗住見呢份嘅，咁一開始要做個體能測試先啦，咁就可能300幾人入邊收一半左右，咁之後就再 pass 咗個體能測試，咁就再去上水雙魚河。我嗰年就係上水雙魚河，咁就試下騎馬，跟住好 basic 嘅馬房工作同埋 basic 嘅同校長啊、劉 Sir 嗰啲對話，即係問下點解你會有興趣咁樣，類似嗰啲咁樣啦。跟住去到最尾第3 part 就係 final interview， 係咯，就係問清楚問多啲你有關你自己嘅嘢，點解會有興趣啊咁樣，係啊。咁你本身已經有呢個運動底子啦，喺體能嗰方面應該冇乜問題啦。可能嗰啲立定跳高啊，或者一個即係穿梭跑啊嗰啲體能測試，應該係咪都好高分？都冇嘅，對我嚟講都唔係話太難嗰陣時，係咯，因為我始終我自己運動員底咁樣入行運動體能測試嗰方面其實都 OK 嘅，接受應付到嘅。咁interview 完啦，咁係咪好快已經係收咗你咧？我7月幾8月遞信，咁我已經係9月頭已經話開班啦，已經入班啦，係，所以所有嘢都好快。
咁啊，每年我都知道呢個即係見習學員計劃啦，大概會收生可能20個或者20個多啲嘅學員，咁啊都會分配唔同嘅職位。咁當時你咪係已經係一心決定係考見習騎師，定一話係有騎馬人啊、馬房助理啊其他嘅職位？嗰陣時其實都冇話諗咁多住嘅，因為佢一年佢大約收20至25個左右啦。咁當時都係諗住學識咗騎馬，係咯，即係學好咗騎馬，到時落到沙田咁樣就再由校長同埋嗰陣時嘅教頭而定嘅。嗰陣時其實都冇諗咁多，但係當然入行之前都有諗過係想做騎師嘅，一定。咁啊，當時即係受訓嘅過程啦，平日嘅日常生活係點樣咧？即係朝早除咗要操馬啊，或者有馬房去即係打下腳包啊嗰樣嘢，咁平日嘅即係日常嘅生活係點？當時就朝頭早騎馬做馬房啊，騎下馬咁，騎完之後就係咯，包下腳啊，學下包腳嗰啲，游下水啊，行下街咁樣。之後就休息咯，休息嗰陣時上晝大概10點左右就收工啦，咁就要上堂嘅，咁就要有英文堂啊、short 科啊嗰啲，之後就休息，咁就晏晝食完飯就再開工啦，開工大概4點半左右收工就做體能咯。即係朝早操完馬，下晝又上堂，夜晚又要再上體能課。係啦。幾點瞓覺咧？8點都攰到瞓㗎啦，其實。攰到瞓啊！係攰到瞓㗎啦都。咁啊，朝早幾多點起身咧要？嗰陣時就4點半返到馬房咯，所以4點起身差唔多。咁啊，之後就會去即係而家內地啦，有個即係地方集訓啦。嗰時應該係光明騎士學會嗰邊集訓㗎係嘛？係啊，我嗰陣時我入班嗰陣就係直接就上咗光明。咁嗰陣時我喺光明就我係比較快嘅。咁我就喺光明訓練咗7個月啦，咁就落咗沙田，之後嚟到沙田就騎咗大概半年至9個月左右啦。咁當時個總教練就安排我出馬房試下咁樣嘅，咁係咯，咁我試下其他馬房啊，咁騎下進步咗，咁嗰陣時校長就好支持我去繼續行騎師路咯。咁啊，當時跟過邊幾個馬房實習？葉楚航啦、告東尼、沈集成、呂建威啦，咁就俾啲馬去試習。試習咯，係咯。咁啊，試到某個數字啦，合格啦，係咪就有機會出外受訓咧？嗰陣時我喺香港試過17個嘅，但係對我嚟講，嗰陣時最大嘅難處就係我個體重啦，因為嗰陣時做救生員喺沙灘咁冇嘢做啊嘛，日操夜操，操到好大隻咁樣就係啦，又啲相對肌肉重量就比較重啲啦。咁我嗰時入職都挨住82磅嘅其實。哇！咁真係都幾科下，都幾大隻㗎喎。都係㗎嗰陣時，所以嗰陣時其實中間都有個叫做嗰啲叫咩啊？有個難處就係嗰陣時當其時個教頭就 say no 咗嘅，咁就話啊唔得啦，佢真係太重啦，因為都俾咗好耐時間我，咁我嗰陣時都係減到落去113、4咁樣左右，但係喺香港你最低副磅以一個最新建入騎師係103㗎嘛，咁當時我已經係減到好犀利㗎啦，跟住都仲超緊700磅左右㗎，咁所以嗰陣時個教頭都話不如轉你出去做騎馬人啦咁樣，但係嗰陣時我就即係付出咗好多，咁我就好唔甘心咯。嗰陣覺得即係都年幾2年啦，咁要做嘅都做過晒啦，咁樣咁就嗰陣時都有諗過嘅，但係校長就一直都好支持我咁樣，咁我就唔想放棄啊，唔甘心，即係去到而家先唔甘心。要我放棄，咁我當然好唔甘心啦，咁樣跟住咪的起個心肝，日日走出去跑步咯。日日去跑步。日日跑步。咁除咗跑步，使乜節食咧？都要㗎。食啲咩嗰時？都係因為學校都有佢營養餐單嘅，咁就可能將早午晚3餐每餐 cut 一半咯。即係落到嚟沙田，去到話真係要見營養師啊，安排個 special program 俾我咁樣，都維持咗年幾啦，大概1年左右啦。咁我身體適應到，維持到喺104、5磅左右啦嗰陣時咁。
係啦，校長就覺得 OK， 維持到大概半年至9個月，咁就安排我去外國啦嗰陣就。咁啊，當時除咗你自己啦，個體重係一個最大嘅困難之外，其餘有冇其他因素係好難克服嘅咧？英文啊，英文真係對我嚟講，嗰陣時我係真係乜都唔識。咁始終你去外國，你去澳洲、紐西蘭，咁你自己一個，咁你當然一定要即係最簡單嘅溝通，你都要識噶嘛。但係嗰陣時我就都要上英文堂，嗰陣時都要學咯，同埋要考英文試 pass 咗你先可以去外國。咁嗰陣時其實對我嚟講都難。咁啊，當中有邊位即係導師啊，或者老師係最幫到你，即係進步你嘅英文程度，即係再提升佢嘅層次？嗰陣時，校長都有請過2個係專係教英文嘅。咁嗰陣時就枕住都有上英文堂，因為佢分2個嘅，一個就係最 basic 嗰個英文啦，即係可能普通溝通咁樣。之後另外一個就係 workplace 咯，即係工作上面應用到嘅英文咁樣，就2樣都抽咗好多時間出嚟再進修嘅嗰陣時。即係喺 oral 上面啦，會話上面又幫到你啊，工作上邊專業範疇上面都幫到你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啊，英文進步咗，咁啊有機會去海外受訓啦。咁但係今集時間咧就差唔多啦，去到呢度咧，咪同阿陳嘉熙講到佢入行經歷啦。咁但係下一集就講下陳嘉熙喺海外受訓嘅經歷啦。瀟灑王子拋離咗第1個身位啊！咁啊見到中間就團圓豐收啦，中檔追仲有龍鳳呈祥啦，響外邊上啲嘅馬仲有繽紛進技，馬林中間南海策略追緊，入邊仲有金碧科，最後100米瀟灑王子拋離咗1個身位，外邊追有繽紛進技上緊，中間上嚟嘅馬仲有龍鳳呈祥，南海策略大外檔起街路接近終點，瀟灑王子陳嘉熙。